以油養膚，佢冇我想象中咁結喎，好水潤喎，係好薄身嘅油咯，完全唔係嗰種好黐粒粒、好傳統嗰啲油咧，好黏你皮膚嗰啲咧，唔係。有個諾貝爾級嘅抗氧化成分咧，就係富勒烯，做到咧超強抗氧化功效，亦都會有舒緩鎮靜嘅功效，即係佢如果敏感皮膚咧都係啱用嘅。咁佢入面咧就係全部咧都係一啲心形嘅膠囊。我用開嘅精華都係水狀啦，但係有陣時咧，其實發覺你用少少油咧，其實你係抗老嗰個效果係好好多。如果你係特別重紋嘅、特別重呢個鬆弛問題嘅，咁你一定要係用呢個，因為呢個精華油咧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全天候嘅修復。發覺用咗佢之後咧，你個皮膚咧係真係 firm 好多，老得慢好多嘅佢呢一個。咁佢咧亦都加咗羊胎素，咁佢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咧促進我哋細胞再生啦，強效膠原蛋白嘅生成，咁同埋咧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咧係飽滿好多、滑好多，比起精華咧更加飽滿、更加滑。咧佢有學維素啦，佢係仿生嘅肌膚屏障啦，咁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咧減低好多油性啊、紅腫啊嘅情況出現嘅。我未見過咁水嘅油啊！你當佢吸收晒之後，你就發覺皮膚係滑咯，佢直情係平滑咗好多咯。肌膚缺水嘅狀態咧，你發覺咦你搽好多精華咧，你都唔夠水潤啦。咁其實用油咧，其實佢就會更加飽滿嘅感覺咯，可以做到去黃提亮啦，因為佢係超強嘅美白成分，而且幫你做到極級嘅緊緻功效。你一粒咧，你可以分4-5次用咧，我覺得都得咯。隻手咧其實已經係索晒㗎啦。唔知大家會唔會皮膚好容易飆油啊？有一啲特別係混合性皮膚啦，咁其實佢呢個咧入邊有個叫做學維素啦，佢可以幫我哋調整翻你嘅水油平衡啦，令到你嘅皮膚冇咁容易飆油都好緊要。有視黃醇喺入邊嘅氧化嘅功效入邊咧，佢係佔非常之重要嘅一個成分啦，因為佢可以促進我哋皮膚細胞增生，係啦，令到我哋皮膚老得慢好多，可以幫助我哋修復皮膚嘅屏障啦。我覺得而家個皮膚咧係超級靚啊！就係我平時睇 poster 咧見到嗰啲韓國女主嗰啲發晒光嗰啲肌膚啦，水光肌。但係呢個雖然係油啦，佢呢個精華油啦，但係佢係會 feel 到咧，佢好快滑、好快爽嘅，就係一啲都唔立啦。佢呢個買2個精華油咧係最大件減18蚊先，然之後咧就會再送埋1盒5支嘅磁底血細胞眼部精華液俾你。而家呢個年紀咧，你唔用啲油咧去養靚個皮膚咧，你之後咧會衰老得好快。如果用油咧，佢仲可以幫你 hold 住你而家呢一個嘅肌膚年齡。咁所以咧油咧係試咗啲